中意嘅人喺人哋部車度攞走你。喂，咪走住啊！今晚記得啊！好啊。喂，講個秘密俾你知啊！咩秘密啊？我出世嗰陣時，上帝俾咗2個超能力我揀，咩超能力啊？一個咧就係令我超中意你，另外一個咧就係令我擁有超強嘅記憶力。咁你揀咗咩啊？唔知咧，我都唔記得咯。喂，做咩啊？今晚記得買糖水俾阿爸阿媽。知道啦，哥。雖然我冇擁有超強嘅記憶力，不過我都仲記得買糖水翻去俾阿爸媽嘅。行啦。咁到底你係失憶定係揀咗中意我啫？超強嘅記憶力。我覺得係你唔記得咗我咯。